大家好，我係 Desmond。上嗰兩條片咧就教大家做咗呢個資訊圖像啦。咁今日咧就講下，可能大家喺過去幾個禮拜啦，當 Nano Banana Pro 一出嘅時候咧，大家見得最多嘅，其實見得最多咧就係一啲你 social media 見得最多應該係嗰啲香港嘅，即係嗰啲香港漫畫龍虎門啊、馬榮成啊嗰啲漫畫，就轉咗做一啲可能一個特定嘅題目嘅對白啊，咁就好容易用 AI 就可以做到呢啲漫畫出嚟。今日咧就講下其實點樣做我呢個漫畫出嚟啦。咁其實咧我都試過用其他已經即係大家熟悉嘅漫畫去做一啲教材啦，咁啊試下玩下嘅啫呢啲。咁其實咧佢真係做得好好嘅，佢勁嗰個地方咧係佢唔係淨係將啲字搬入去啲角色度，佢係即係嗰個角色平時啲性格啊嗰啲嘢咧，佢都會即係諗過先至擺一啲對白落去某個角色嗰度，咁其實我覺得好犀利。咁但係我唔知道版權問題點樣解決啦，咁所以咧就我今日咧講咧都係講點樣做呢一個啊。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用一幅我之前Open Day 嘅海報裏邊咧有個漫畫角色係着住我學校校服嘅，咁我用咗嗰幅圖咧叫 AI 幫我生成一個漫畫，咁去教咧 BAFS 一個歷史成本概念啦。咁我今日咧呢個 video 咧就講下點樣做呢樣嘢出嚟嘅。好啦，第一件事咧我哋都係用 NotebookLM 先。其實我哋生成呢啲漫畫咧，主要都係用 Gemini 嘅。咁但係咧，咁我要俾啲資料佢先知漫畫嘅故仔係要講乜噶嘛。咁但係喺我俾資料去呢一部分咧，其實咧我就最好咧用 NotebookLM。譬如我呢個教歷史成本概念啦，咁我就揾翻我自己擺喺 NotebookLM 呢一課嘅教材啦。咁我剔翻去之後咧，就係叫佢你幫我列呢個歷史成本概念嘅標題啊、定義啊、一啲例子啊，或者補充資料啊，咁佢就擺晒喺度啦。咁我就將呢個檔案咧就 copy 啦，咁我就擺去一個Markdown 嘅editor 嗰度。咁我通常都係咁噶，NotebookLM 啲嘢我都係掉去一啲 Markdown editor，咁佢變咗一頁咁樣嘅筆記啦。咁我就 save 低佢啦。咁依家我唔 save 啦，因為之前做咗啦。咁就變咗一個檔案啦。咁個檔案咧，實咧我哋就上載去 Gemini 嘅。咁第二樣嘢咧，你就要有個提示詞啦。好啦，咁我依家講下個提示詞啦。首先咧，又係啦，我哋唔好貪心嘅。除咗字俾佢要少之外啦，即係唔好咁多啦，唔係少嘅，唔好太多字啦。即係你唔好俾幾十頁紙叫佢幫你生成個漫畫。其實你都做到嘅，但係做出嚟未必係啱你嘅想像中嘅output 一樣嘅。你越少咧，佢越中你想要嘅嘢咧。你俾佢嘅資料越少咧，越容易中到你想要嘅嘢。好啦，咁我依家就上傳一個文件檔俾佢，就係頭先我啱啱做嗰個啦，呢個 MD Markdown 嘅 file。跟住咧，我叫佢生成一份單頁嘅漫畫嘅劇本。好啦，首先點解要單頁咧？又係嗰句啦，你叫佢做多幾頁咧，錯嘅機會咧就會多啲嘅。咁做一頁咧就比較容易做啦，一開始最好做一頁比較簡單啲。咁我發現做一頁咧，佢啲字會變形啊，或者睇唔清楚嘅機會咧就細好多嘅。好啦，第二你就見到咧，我唔係叫佢生成個漫畫出嚟，我叫佢出咗個劇本先嘅。咁因為咧，佢幫我諗個故仔，代入啲角色度，咁個故仔未必啱我心水噶嘛。同埋咧，如果你一次過叫佢諗故仔、諗對白，又要做埋出嚟咧，又係啦，好多嘢做咧，佢又好易亂咗嘅。咁我想佢盡量穩陣，盡量可以符合到我預期嘅 output 咧。咁最好咧就係先叫佢做個劇本出嚟先啦。咁我就話用呢個歷史成本概念啦，做一個好簡單、好易明嘅小故事。
咁個主角咧就要係學生樣本 .png 呢個咧就係我頭先講嗰張海報，一陣會俾你睇到嘅。咁裏邊有兩個同學啦，一男一女啦，咁就要用翻佢個外貌特徵咁去設計呢個劇本啦。咁跟住劇本格式啦，每一格要有呢啲信息，我叫佢一定要寫埋對白，對白係要繁體中文。咁咧就最緊要呢句啦，唔好，千祈唔好即刻畫圖。你俾咗個劇本我確認先。如果唔係咧，就好嘥時間。即係譬如有一格錯咗，又要重新再做過一次，咁就好麻煩啦。好啦，咁我就用呢個提示詞咧，就擺去 Gemini 嗰度啦。咁我而家去 Gemini 啦。咁你見到咧，我第一樣嘢咧就 upload 咗我個頭先嗰個筆記個 MD file 落去啦。第二咧就係嗰學生兩個樣啦，見到係一幅漫畫海報嘅樣啦。跟住咧就 copy and paste 頭先嗰堆提示詞落去。咁一樣嘢好緊要嘅，你喺呢個時候咧，你就要揀，你喺下邊咧就要揀翻係生成圖像咯。雖然依家唔係生成圖像，但係你個對話一開始你先揀咗呢個先啦。咁一陣咧其實會做得順暢啲嘅。如果你開頭唔揀呢個，去到真係畫圖先揀咧，有時咧佢會唔知點解轉唔到嘅。我試過好多次啦。咁所以咧一開始揀咗呢個先。好啦，咁揀咗之後咧，咁我就叫佢輸出對白啦。咁跟住咧佢就好乖啦，跟住就會做咗每一格嘅資料啦，同埋對白出嚟。咁有對白咧係好重要嘅，就係因為我依家叫佢諗個古仔去幫我教書啊嘛。咁佢個古仔符唔符合我教呢課要求咧？或者佢有啲嘢有冇講錯咧？或者成個古仔合唔合理咧？咁其實咧，如果我先叫佢做咗個劇本出嚟之後，咁譬如我依家每一格佢邊個人講乜嘢咧，我係見到嘅，咁我就可以喺度改啦，就唔使生成咗幅圖出嚟咧先改咁麻煩啦。因為生成咗幅圖之後再改咧就難度高好多。依家咧我可能覺得啊，呢一句唔係好似香港人講嘅嘢，咁我就 copy and paste 出嚟，因為係文字啦，咁就好容易改啦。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睇清楚個古仔啦，合唔合乎你嘅要求啦？如果你係要宣傳 Info Day 嘅，佢講嘅嘢有冇錯啦？個古仔合唔合理啦？如果你好似我呢度咁要教書嘅，其實佢講唔講到個 concept 嘅重點啦？如果講唔到咧，你可以叫佢你着重邊個部分再生成一次啦。又或者你直接喺度自己改啲對白，其實都 OK 嘅。好啦，假設你已經搞掂啦，你已經覺得OK 啦，呢個劇本係 OK。咁我哋咧就行第二個提示詞啦。咁呢個提示詞咧就真係叫佢畫出嚟啦。因為我已經改好咗個劇本嘛。咁我就話你根據以下我確認過嘅劇本咧，就開始幫我生成呢個漫畫教材啦。咁有幾樣嘢啦。第一樣嘢我叫佢揀橫向，因為我上堂用啦。咁我電子白板係橫向嘅，咁橫向會好啲嘅。咁所以就叫佢橫向，好似張 PowerPoint 咁。如果你想去打直嘅，打直係似啲漫畫嘅，咁你就叫佢可能9:16啊，或者你自己改個唔同嘅要求，即係個比例嘅要求啦。好啦，藝術風格就係你想佢嘅提示，即係嗰個風格係點樣咧？咁你就先確認咗你想要嘅風格先。即係譬如我呢度話你中意邊個漫畫家嘅風格啦？唔係佢啲人物啊，淨係風格啫。你想去畫成點咧？其實就先確認咗個風格。好啦，角色方面啦，咁我話我要跟翻我兩個學生個漫畫嘅樣去做出嚟嘛，咁就叫佢參照呢個檔案，咁就跟翻住兩個學生，叫佢唔好改角色設計啦。好啦，排版就用翻漫畫啦，咁呢個冇乜嘢。咁跟住咧，我就將我改好咗嗰個劇本咧，就貼上去啦。咁我呢個咧就我改好咗個劇本啦。咁貼上去之後咧，就變咗一個第二個提示詞啦。咁第二個提示詞咧就好長噶啦，因為有個劇本喺度。咁我就先 upload 咗我再 upload 多一次我學生個poster 啦，跟住咧就將頭先嗰個提示詞連埋我改好咗嘅劇本一次過俾佢。
咁佢就做到咧呢一個結果出嚟嘅。咁跟住咧，你就可以睇一次啦，check 一次有冇問題啦，冇問題你就 download 嚟用啦。咁最後咧，你可以叫佢，我通常都會叫佢，你幫我生成多一個封面啦，咁佢就會做多個封面出嚟嘅。好啦，咁做完出嚟咧就係咁樣啦。咁你話啊，如果我真係想用嚟做一啲現有嘅漫畫角色去做個教材，咁點咧？咁其實咧都係用翻呢兩個提示詞啦。咁嗱，首先講明我唔知版權問題點樣解決啦。咁大家注意風險啦。咁如果你真係生成都係自己用啦，唔好周圍派啦，唔好拎去賣啦。咁就你角色設定嗰度咧，其實就改翻啦。我要邊個風格？我要嗰個風格之後，跟住咧，我要邊幾個角色？我要邊幾個角色？咁除此之外咧，跟住喺第二個提示詞嗰度咧，咁你就藝術風格寫翻嗰個漫畫啦。角色一致性咧，你就寫翻嗰幾個角色，因為咧你喺第一個提示詞嗰度叫佢用呢個幾個角色去做個劇本出嚟咧，其實咧佢個劇本咧已經有晒呢啲角色嘅名喺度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喺第二個提示詞嗰度咧，叫佢用翻呢三個角色就 OK 啦，就唔使 upload 任何圖俾佢啦。咁其他嘢咧都係照翻之前一樣咁做，咁你就會做到你想要嘅嘢噶啦。係啦，咁好啦，漫畫就係咁樣做啦。今日講到呢度先。有問題咧可以 WhatsApp 我啦，或者留言問我嘅。